先至係嘅。好啦，1834997電話唔該。你係阿細蚊吓，細蚊你好嘛？你好， Hi，你好啊，細蚊，16歲，係啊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啱啱同男朋友分咗手啊？係啊，我想請問你係同佢拍咗幾耐拖嘅咧？個零月。個零月啊？嗯。咁點解分手啊？個零月好 sweet 嘅喎。唔係喎，個零月好唔開心喎，同佢一齊。我嚟聽下。咁我喺網上識佢嘅，跟住。繼續講，你唔好俾人 Ben 知就得噶啦。阿 Ben 聽唔到個咪，刪咗個 headphone 啊。跟住佢咧喺有網上溝第二個，溝好多個啦。唔係認識啊。我係之前識佢嘅，跟住佢喺度吹水啦，又話自己有車有樓啦。有翻狗係嘛？跟住我其實唔係話即係中意佢有車有樓，即係我同佢一齊，我唔係話介意啲，即係總之對我好就 OK 啦。跟住掉頭又同第二個女仔講翻呢番說話喎，同好多個啦，又俾電話人傾電話啦。我問佢咁中意同人傾電話㗎，佢係啊，我想揾人解悶。跟住咧咁佢又食軟飯啦，食軟飯啊！你曾經有冇同佢出嚟見過面啊？有啊。見過幾多次啊？見過3次。見過3次，咁有冇話佔你便宜嗰啲啊？佢有啊。咁快嘅，3次可以佔？點樣佔法啊？上床咯。你係3次已經第幾次先上床？我想問。3次後。3次後，即係第4次先開始。係啊。咁你話見過3次嘅？咁我第4次都。第4次唔係見嘅，第4次淨係上床嘅，揞住塊面係啦，遮住對眼上床咁樣。唔係啊，真係嘅，佢嚟我屋企。新方法。佢嚟你屋企添啊？係啊。你冇屋企人嘅咩？我屋企人出咗街。咁你爹哋媽咪咧？媽咪又出咗街。平時有冇教你同你傾偈嗰啲㗎？都好少，因為我翻工啊嘛，好少同佢傾偈。你做盛行啊？我做 waitress 啊。16歲啫喎。係啊。咁早出嚟做嘢唔讀書嘅？係咯。唔知啊。唔知啊？讀唔到書咯，你使唔使讀書啦？梗唔係啦，我成績好好㗎。咁啊，細蚊啊。係。你係咪第一次同人做愛啊？梗唔係啦。幾多歲同人做愛第一次？14。有冇報警拉嗰個男仔啊？冇啊。冇啦。細蚊你又中意上網玩下，同人識個男仔咁，而家仲有冇㗎？我唔係識男仔，即係我其實同佢傾，即係喺上網傾過偈。咁你確然係識咗個人翻嚟啊！你唔好話我聽唔係啦。識咗男朋友翻嚟。現實咁樣話俾我聽，即係你實實在識咗個男仔翻嚟啊嘛。佢俾電話我㗎，佢俾電話我。我知佢揾支槍指住你唔收呢個電話，佢射你、扮你、白你嗰啲啊嘛，係嘛？佢成日俾電話人㗎啦，喺上網，即係佢用假相呃人啦。細蚊啊！係。嗱，我哋撇開啲問題唔好講，你估你12年、15年之後，你個人會變成點？你15年之後，你估你應該係一個點樣嘅人，做緊啲咩咁咧？可能做緊阿媽咯。仲要好多仔女，我知做阿媽，做好多仔女，帶住佢周圍走，跟住每間房擁幾個入去嗰啲嘛。老細，其實如果你咁樣做法，細蚊我諗真人會好中意咯。人哋要你3個啫嘛，我諗你唔止咯。唔係做緊好多唔同嘅人嘅阿媽係嗰啲。哎呀，唔係啊，我好專一㗎。係啊，細蚊啊。但係佢對我唔好啫嘛。細蚊啊。係。根據我而家睇你嘅行為、思想、講說話嘅方式，你要我估計咧，你只有幾條路行嘅啫。一係做未婚媽媽，OK，一係咧就俾唔知邊個男人玩到你懵，玩到你殘，跟住咧你就覺得個世界好衰，跟住你就個個都唔信，跟住一路行一條好撇嘅路，呢一世都唔會有啲咩前途，甚至乎可能20歲、30歲攞綜援嗰啲咁樣嘅衰嘢咯。但係唔係喎，係雖然我之前係好唔開心，我幾日同佢散咗，但係我覺得諗翻同佢話都好啊，冇咗佢都好，可能識第二個仲更加好過佢，因為佢都唔係一個好人。哎呀，阿細蚊啊，我真係唔係同你講呢啲咁樣嘅嘢啦，真係啊，我同你講緊你嘅將來啊，我就咁聽落去咧，你嘅將來係真係好似劈泥咁樣，好灰暗啊！你有冇諗過？你有冇諗過你會係一個咩人啊？細蚊，你16歲已經有14歲同人發生性行為，喺網上識人，又唔讀書出嚟做嘢。我唔知你老豆老母點教你，你自己諗清楚。係啊，唔係唔讀書啊，真係啊！你而家做緊嘢啊嘛，你自己諗清楚你自己條路係點樣行啊！唔該你16歲跟住又走去網上識男仔，同人哋出嚟幾次又同人哋發生性行為，諗都冇諗，有冇做安全措施啊？冇。你諗下你自己做過啲乜嘢嚟啦？如果而家大一套點算啊？要唔要個 BB 啊？要唔要個 BB 啊？如果大一套要唔要個 BB 啊？要，邊個養啊？搵佢養啊，搵佢養啊？如果佢話唔要咁點啊？咪
咩叫唔要啊？咪就係唔要，咪就係唔要咯。好多人就係咁樣噶啦，一句唔要就唔要噶啦。咁點啊？又撚住你一啫嘛。句唔要點先？你話俾我聽啦，邊個樣啊咁？我搵人搵佢出嚟咯。搵人搵佢出嚟，好多人啊識，好巴閉，識咁多人唔使自己走出嚟做 waitress 啦。仲笑嘅，做老闆啦，直情。你自己諗清楚啊，唔該你。細蚊你仲笑嘅點解16歲女話俾你聽，你遲早你係最墮落嘅人嚟噶啦，變到。哎呀，唔會㗎。唔會啊，係啊，真係啊。你會點啊？飛黃騰達喺社會上邊做棟梁，再考埋結清添。係啦，係咪嗰啲啊？你會？可能會啦。你對自己都唔負責任，你講乜嘢啫？哎呀，我唔係我錯啊嘛，而家。係啊係啊，唔係你錯，真係唔係你錯，你真係覺得自己少少錯都冇。細蚊，我想同你講一樣嘢就係，而家呢個社會係好多陷阱。你知唔知頭先你同我所嗰個事情，你已經係中咗個陷阱。因為你點解會中陷阱？因為你自己唔小心，你唔成熟，你唔了解個社會危險，你做咗一件事算數。你知唔知啊？喺你覺得好簡單啊，喺好多人嚟講，如果聽到你嘅嘢覺得係好正常，係教壞好多人噶。同埋你明唔明？即係我冇諗過你係咁衰格噶嘛。你直情冇諗過自己嘢啊！你唔係冇諗過咁衰格，你冇諗過任何嘢啊！咁我點知佢會點翻轉同翻以前條女一齊啫？佢同邊個一齊都有佢嘅權利，OK？大佬啊，俾我係佢啊，我會諗你咩啊？你都係周圍玩噶啦，你上網識個男仔出幾次街可以上床咯，我唔敢諗啊，我都敢諗啦，即係有幾咁難係嘛？係咪啊？係你自己造成呢個畫面嘅，細蚊，我而家係鬧你啊！我鬧你啊！即係我真係好想話俾你聽，個世界唔係咁樣啊！你好好地一條命生出嚟，16歲女，大把時間，大把青春，你係應該好好地咁把握自己嘅時間，珍惜一下自己。你一啲都唔自愛。我就算當你唔中意讀書，而家出嚟做所謂 waitress 啊，你都可以好好地慢慢做，揾下一啲自己中意嘅嗜好，揾下一啲自己想讀嘅嘢去讀下，增進一下自己，做翻個對自己有責任嘅人啦。你對自己一啲責任都冇，同人哋又咁輕易發生性行為，又唔用安全措施，生咗個仔出嚟點啊？多咗一條生命一個，你點啊？抌佢保良局啊？好陰公喎，啲僆仔。你有冇諗過？我唔係唔自愛啊，明唔明？你咁都唔係唔自愛咧，到呢一刻你都仲唔明啊？細蚊，你打電話上嚟，淨係想問我嗰條仔、嗰條女嗰啲咁樣嘅嘢，我一啲都唔想同你傾，有冇搞笑啫？你點解你仲可以笑？我少少都唔想同你傾呢啲咁嘅嘢。點解你仲可以笑嘅咧？你阿爸阿媽有冇鬧你噶？其實你阿爸阿媽係唔理你噶，生你出嚟做乜嘢啊？我話俾你聽，如果你又係生個仔出嚟，就好似你咁樣啊，咁啊，又唔使理佢噶啦。唉，笑一啲都唔好笑，係咁啊？唔唔係啊。仲講咩啫？佢同講嚟都係條仔條女，條仔條女。我唔講啦。拜拜。咁啦。而家啲時下少女自暴自棄啊，根本就唔理，淨係為一件事而憤怒，就唔理自己要做錯啲嘢，唔反省。我而家知道自己發生收嘅事，我講多一次，我希望你阿細蚊，你唔好再駁我，你聽清講，聽清聽楚。16歲女，而家有好多同你同年紀嘅，開開心心讀緊書，同啲朋友玩電腦，同啲可能識咗男朋友仔，開開心心拍下拖下，情人節約出嚟整個蛋糕食下，行下海旁咁樣，乜事都冇，所以開開心心。你不知自愛，上網識男仔，14歲發生性行為，覺得一啲問題都冇。OK， 有法律㗎個社會。OK， 跟住16歲又同人哋上網，識咗個男仔出嚟幾次，又同人哋發生性行為，又唔用安全措施，呢啲叫自愛咩？如果你想自愛嘅，你麻煩你自己要自殺啦。你自己諗下，直情係自殺。你諗下，你做嘅事係完全不顧後果。如果我話俾你聽，個男仔係有愛滋病嘅，你已經係咁先啦。哦，你就已經係咁先啦。係咪啊？你點知一個男仔可以出嚟幾次同你發生性行為嘅？佢可以同出邊幾多1000幾百個女仔都係咁做。咁佢是但一個女仔有愛滋病啊，佢領咗嘢翻嚟揩埋落你度，咁點啊？咪係咁樣咯，係嘛？你咪衰咗咯，你一世噶啦，咁樣就真係噶。你自己諗清楚啊，細蚊，做人係要自愛噶，唔中意讀書，搵啲嘢去增進一下自己。OK， 我就當你阿爸阿媽唔識教你，你都要應該好好地為自己。OK， 因為全部人教你嘅都係得你自己得益嘅啫，得你自己得益嘅啫。做一個有用嘅人，我話俾你，如果唔係喺我見到嘅將來，你只會係一個屁到不得了嘅人。你啲最終咧唔係做導友就係做妓女噶啦。阿細蚊咧真係好自為之啊，唔好自甘墮落啦吓。唉，冇計，分咗做乞衣添噶啦，就咁落去真係。